再補翻啲時間。等先。睇嚟你已經完全忘記咗阿文西呢個人喎嚇！我都未講女人我邊度得罪咗你，我都未好似講。我又邊度得罪咗大爺你啊？無啦啦，我又邊度得咗？我又做一次。我又邊度得罪咗大爺你啊？無啦啦走我晦氣。睇嚟你完全忘記咗文西呢個人喎！你呢個無情嘅女人啊！10幾年前嘅嘢，我唔想再提啦。10幾年前嘅嘢你唔想再提，你唔想提就喺度冇發生過啦咩？咁好辛苦喎，大佬。好，繼續。你當年對你點啊？你點可以咁樣樣啊？啊？你點可以咁樣樣啊？唯唔好搞咁近啦，頂！唯物主義同埋唯心主義喺哲學上係兩個根本對立嘅派別，核心在於你收聲啦！你講啲嘢有咩用啊？佢啊，同你嘅10年之約係10年啊！你一定要去，必須去，一定要去，無論如何你都要去啊！知唔知啊？冚我去啊，去啊！你一定要去。嗱，快啲我句對罰你啦！分咗手就應該放低，一直糾纏只會令人哋生厭，任何約定都可以續費。你講乜嘢啊？你一定要去咯！10年之約你必須去，一定要去啊！啊！